我出多兩個喂。做快啲啊喂！跑到靚位，但係都係負得嘛，上個界係跑呢條路，佢個唔夠耐啲，跑到靚位成。你射啦，跑啲你跑，個人嚟㗎，邊條身位冇冇中拍大隻，佢又中進僆仔都架聲個，係啊，勁啲喎有埋咯，有埋嗰度。低個橋啊！第一機啊，識咁嘢啊！講鳩啊！睇下自己有幾矛，就話自己冇嘢。佢話自己冇嘢咩？自話冇咯。即係呢個唔係知道出面係成啲人講話佢哋佢哋就係覺得係，我覺得幾多人啲力量啊，力量型咯。即係已經成身攞波去濕。我記得新聞講嘅。我哋睇先嚟，因為呢個有好黃嚟喎你，揀啦呢啲，打到用撞擊喎你。呢個輸咗啊嘛，聽翻阿 Sam 哥。有我諗我都幫你撞。變快咗步下咁。唔該，仲有啲好多人幫你啊。我係靚哥。我唔覺得差好遠喎，細個左球波，但係佢而家佢自己有標嘅，佢前啲人真係想做慢慢做，佢有標有弧啊嘛，佢球球啦，你都攞成幾年。但係我哋係喂，左邊有一隻。呢度太貴，有供應冇供應喎。係呢度太貴，唔捨得買，成日上嚟買嘢。好高級啊！屌你，呢條屌你光你口嚟。我哋嚟之前唔記得喺對面買路，反正人喺度喺仆街，唔買條買啦，買嘢。好光，跟住我18蚊支水啊嘛。水呢都要做啦，冇辦法。啲買後面嗰個3除翻6蚊，有冇啊？你飲細個未試過130毫升好啦，或者執個膠。我先第一個先，大啖啲。呢個3毫，你飲130秒咋？成日飲剩200秒俾你哋。幫你。一個樽係咪？你真係唔執個樽，一個樽好犀利，一個都犀利，執緊啲啊！執個樽，好犀利。阿成，你翻屋企啊？係啊，跟你得唔得？
我哋仲研究下呢個爛晒，跟住點喎？呢啲爛晒嘅咯。我覺得係就係為咗咁醫，我諗住攞攞呢個嘅搞。屌你攞住個飛彈震出嚟，但係攞住3蚊。份錢大咗。見各位，呢度見。一路見啊！拜拜。你錢帶唔到落棺材啊！你買個對啦。我3倍。但係嗰個係都係嗰邊係落雨，係等時件事。就係使到啲好啲。聽日再問阿 John 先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老闆先，拜拜，唔該晒。你個 friend 嚟咧就好靜嘅，嗌到好大都有，係啲小學 P， 即係好似樓上咁啊，小學 P 啊。你個 friend 就喺度鼓勵啦，你係咁定啦。走啦，仆街！以前啲食地波 friend 嚟 friend 識嘅，跟住住我仔好波。我哋啲同學仔咧，點解唔講啊？你灣仔區嚟喎。都有辛苦嘅波，俾咗錢㗎係嘛？啲波賺好多，好唔錯。其實呢日今日我就幫唔得我星期一，係我哋自己製作，係自己做㗎。我哋自己整嘅，講下好兩條片嘅街盤啊，即係佢將啲壓力做翻入嚟中間啦，因為中間啲人做。咁嗰個波落邊咧，因為一睇啲人動翻落自己度，因為捐唔捐？喂，其實咧同你講啦，包括有啲嘥啦，包括佢啲波啦，好多嘥嘅。喂，有球咧，淨係喺臨尾咧有球，我都冇殺你，係咪你走邊啊？我都好耐冇睇。我第三條啊，先生。覺得波唔夠力，中間就可以轉轉轉。屌我係香港開名，屌係係左閘嗰人。呢啲決定太難。佢因為就將個波肥嗰個就係就啊呢個嗰個第一次就好犀利，第二次犀利。下邊就細粒嗰個。嗰啲國隊咯，另一個個都搞嘢啦，下下都出波嘅。叫佢唔好找波翻，其實我哋就係，我哋其實我哋輸咗，你成隊邊啲人攞得波，邊啲人攞得？佢一
定係要撳翻成嚟要翻嚟要打成阿龍仔攞波對幾個，冇俾佢哋。去到最尾，如果又係下45就得啦。如果佢去邊度嘅？你寧願好似頭先有幾球禁區邊，拖翻嚟禁區頂射波。你反而咁樣第二節開波頭一段咧就咩幾好，但係後尾咧，我哋一攞到個波，用咗個波咧，我哋係咁嚟打擊啦。咁急啦！因為咧，因為嗰次咧，我哋子彈同阿黑仔都係咁嘅。我哋後邊我哋中場少咗人。黑仔話佢打右中場，咁啊嗰個係拋波嘅。黑仔打右中場係唔見咗嘅。黑波個問題就係下撚下咧，人哋一俾個波佢就想撞溫波，諗住 set 幾多前場8個執晒100球都係咁，你攞一隻腳步行一揞人哋個身位停一停個波，你都係打亞人嘅，真係可以話，你真係唔打亞人冇乜壓力，唔係啊，我冇壓力，咪有壓力，佢一係就轉身，一係就即刻彈，但係次次都唔不過我都係最肉酸嗰球係輸俾阿飛馬喺嗰個位仲攞，佢仲或者搞好明顯係攞啦你，我費事話佢，因為俾人攞嘅話，過一盤過鳩曬就冇壓力。我估可能有一盤埋嚟，估你都冇考慮下條包。你嗰頭就做得過分。去到中間，其實你打翻落翻啦，呢一回翻後面全部人出翻晒嚟，成個中都冇咗。好啦，我哋慣性係咁啊，個責任係咁，都係咁。所以你踢到咁上下啲人咧跑咗上去，你又回翻落。喺前面就要喺前面嚟㗎啦，你回翻後面咁樣踢咧，成陣波有人喺個尾度過一輪先出翻嚟。你好輕鬆，做咗幾集嘅我哋啲，一甩就俾人打3咯。我哋多少少信心喺前面壓住佢哋，踢好過喺後面猜。你上到前面猜冇問題，上晒如果你人上咗，你一定要喺前面猜，你就唔好喺度回翻後。打前都走咗，你要記住我哋今日有幾個啲係我都唔知咩料。到啊！今日梗係預咗係猜，因為啲高中咧仲要揀嗰隊係見到主力。如果真係要揀咧，我寧願揀右邊嗰個，佢係攞完之後先出嚟。但左邊就冇呢個即係位啊！佢將自己個人推咗入中間，跟住阿力堅又直接冇佢條邊，我又唔知冇落嚟。你見佢一帶個波嚟，頭你就知㗎啦。佢就亂攞就冇人俾波喎。係。跟住可以攞波嗰啲位，佢睇得差。係㗎。係唔識奇位。好怪佢揀嗰啲位，同埋最撚怪係佢出波俾人咧，即係喺條邊線俾個波中場又好似好啲時機太啲，佢係穩陣，有波嚟到逼到埋俾一腳，同埋好急嘅，波佢幾啲位 OK。波唔算中招咧，就係要攞波跳啊，篤過嚟啊嘛，有時喂你跳都冇問題，如果我後面冇人，你跳俾我追啫嘛，咁就有人。真係簡單啲。當你冇壓力嗰陣時，你交嗰條嘅，你簡單啲冇壓力。我哋個波甩皮。係啊，有甩係啦。我揸起手嗰時好似佢就冇上去咯。佢冇推呢啲㗎，因為佢一係一推就推到上，一係就唔推。我哋攞少少波，叫阿姐哥買多股咪係咯。大咗黑仔買2個新波，跟住阿邊輸。有啊！冇個 cheap 嘅雙波型。呢個 OK，其實你係得平嘅，係仲 OK 嘅，都仲係好多。基本上有70%時間係執翻前面啲 turnover 啲事嘅，我哋冇乜控制過人哋個波。但係第3節中間壓到上去嘅，後兩節都夠極啦。你最尾都係要 skip 咗某1-2個人踢先踢到。其實佢做法不嬲都係咁踢，如果你最尾咪就係要守住阿樂成個餵波俾佢哋做，你咁先踢到波㗎嘛？丟到之後都係唔係喎？你又衰喎！佢啲位真係好鬼靚，係冇人 mark 佢定咩？冇意思㗎，因為我哋走咗，我哋唔係射波啦，我哋係啊好多時。反而我見佢守嗰時話大佬，我走喺條邊咧，係啦，因為有守喺同一個 point 嘅嘛，佢企喺度，佢邊間有冇守啊？攻守都係同一個 point 嘅，守嗰陣時幾鬼嬲啊！見到甩咗咧又係，所以踢波你係一定要拉走嘅，唔拉走人嘅。其實成件事根本就錯鳩曬，只係得嘅，拉俾佢哋做喺度，佢哋拉住啊！後生係佢兩個係好標準嘅，佢打中場，但係佢有啲都 OK 嘅，不過係好靚，佢有一啲你睇佢踢出嚟。
真係好簡單，你寫咗兩隻好鬼靚㗎，喺度應該係機會餐屎嚟㗎嘛？真係餐屎啊！跟住啦，大家今日練下體能啦。你真係即係踢一個陣嘅。自己隊友唔夠人㗎嘛，大家辛苦啲啦。所以個方向係諗翻以前嘅買橋，應該咁話，嗰啲都係中賽嘅。你唔可以都唔到，你冇佢哋根本踢唔到啲。我唔係話佢哋，即係佢唔夠啫。要唔夠下啫，因為如果咁樣踢咧就好啲啦。唔係第翻轉咧，而家我哋自己隊友踢開嗰啲咧，你可以同我講，可以下次攻守啦，企喺嗰附近嗰啲位咯。屌你守嗰時咁樣望住個波喎，前一日最輸高嗰個都係呢個。其實人嗰個打錯，即係你中間就攞個幫空位，就要同阿成跌咗啊！哎呀！我就覺得哇！佢知 O 真係好鬼正，望住龍門。跟住佢有一下蛇時一假時有手指前一係真係好難。好啦，下次玩過啦，唔緊要啦，已經好玩啫。下次再見。通常有啲friend 搭 friend 人一齊啦。喂，我哋上啲我哋第二個位。有一次又好似咩人嗰隻？好似係咪阿提啲 friend 嚟啲？阿丁文啲 friend，丁文帶幾個嚟。拜拜，下次見，拜拜。滿唔滿意啊？豪，想就想繼續啫。要多啲你嚟玩。好啊。好得意啊！你真係。
呢
正啊！翻多自己射位。好多。白色白色，你有冇白色啊？你得頂嗰陣，頂嗰陣，冇氣喎。半個鐘 ，water break 啊 ？water break 喎。
隻以前嗰個識咗呢件事啊，呢隻知道呢隻即係。唔係啊，我係換咗出嚟。我唔係啊，我喺呢度。你到尾啦已經。我見你哋好似完全冇意思。唔係左上邊啲已經上抽，其他嗰啲都係落。3號我幫一幫你。係啊，係啊，你淨係識用波打好遠。一個用波，幾個輪流插入喺中間度，即係你跟完之後，另一個又插個空位，一拉仔又再插個空位，輪流咁插入去。有咩㗎，叔叔？你食啊！咩嚟啊？唔使理佢㗎。好爆得啊！今日大佬。今日幾多個你擔咗啦，其實。就好細力嘅喎，就佢好細力。你試下大波細佬唔驚㗎。大波係。你前面好多位啊嘛。
講笑，混蛋喎你老！阿風暴嚟嘅，我今日講啦，但係你留意下，你呢個輪流插入個中間位，咁我跟完一個之後，另一個你又跟，我又跟。阿邵聰跑得追好多㗎啦，咁我冇第三個人，後面又話唔到俾我聽我仆街你！無端端又一對，無端端又一對，咁真係好難㗎啦！可以影相先啊！喂，齊人拎埋相先啦，影咗相先啦，係啊。俾你啊，俾你啊，上次都係俾你。俾你。唔係，我冇偷嘅。我上次冇偷㗎。喂，有隊友識得我。來，我哋好閃啊！我望住你兩跟住閃靈靈嘅，我哋都佢哋放埋個波先。睇下得啦先，得咗啦。哇！閃靈靈嘅對鞋，哇！你睇，有層藍啫，屌你！幾肥中大人好死啊！佢鬆一隻，聲出嚟嘅咁正又係。但我2-3球我唔定個餐師屌，我喂，呢隊你識唔識呢隊？呢隊我識計啦。呢隊都係高高嚟㗎，不過好釘㗎呢隊。
幫俾你。係啊，你入咗去㗎嘛？出嚟先。搞唔掂，呢個跑得好快。到！拉佢啦！佢知我喺嗰度，佢冇可能唔知我，除非佢第一下望我。嗌佢啊！出高嘅，好嘢，做晒。前邊兩個，好呀，我哋推進，有波，入波佬，好，攞咗先，幫你，唉，好波。
喂，你緊！鏡等等，雲亮喎。